大家好，歡迎收聽今集嘅 Mark Club Podcast。呢一個 podcast 係由土生文化研究學會製作。咁我哋嘅主題咧，通常會圍繞土生嘅文化習俗、歷史同埋生活點滴等等。我係今日嘅主持 Bella 黎若蘭。咁作為一位土生，其中一個近年比較多人會問嘅問題咧，就係點解你嘅白話講得咁好嘅？同時身邊亦都會有人話你係土生，你嘅葡文一定啦啦聲啦。而好多人亦都會好奇，究竟土生嘅母語係乜嘢呢？我哋又係咪必須二選一呢？今日除咗有我，仲有我哋學會嘅兩位成員 Miguel Rosaduque 同 Pedro Manhão，一齊同大家講下土生究竟講乜嘢話。事不宜遲，一齊去片聽下。Hello， 大家好。咁啊，今日我哋又嚟到 Mark Club Podcast 啦。咁或者咧，我哋自我介紹先啦。我就係 Bella 啦。咁我身邊呢兩位咧都係 Mark Club 嘅團隊嘅團員嚟嘅。咁係呢一邊嘅就係 Miguel 啦。或者 Miguel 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你自己先咧？或者你自己係讀邊一間學校啊？或者用開啲咩語言啊？咁樣咧？Hello，咁我名叫做 Miguel 啦，澳門出世澳門大噶啦。咁我就讀幼稚園嗰陣時就係讀 Santa Rosa de Lima 嘅。咁BB 班嗰陣時咧，大嗰啲嘅咁去咗 Escola Central 啦。咁中文係唔記得啦，中文。咁跟住就高中嘅就去咗葡文學校 Liceu 啦。即係而家嘅理工大學啦。咁跟住就大學嘅就出咗去讀。到澳洲嗰邊。讀完翻嚟咯，跟住又繼續讀 USJ 嗰度啦，讀咗個碩士啦，跟住喺澳大，遲啲又讀咗個博士啦。咁都係用讀書，都係以葡文同埋英文為主嘅讀書嘅。係啊，係用英文主打啦，主打就英文啦。屋企就葡文多啲。葡文屋企就會用葡文多啲啦，就少中文就少嘅，少啲。咁呢一位就係 Pedro 啦。咁Pedro 你又可以介紹下你其實你可能你自己嗰個語言環境啊，或者係用開啲咩語言讀書啊？屋企係用咩語言啊？咁我係 Pedro 啦。咁我係讀葡文，我個第一個讀嘅語言咧係葡文嘅，就響鮑斯高嘅葡文部。我諗讀到4年級，跟住就轉去 ABM， 即係葡文學校。跟住去到16歲就轉英文啦。但係答翻你個問題就係響屋企嘅時候，我哋通常都講中文、廣東話多啲嘅，反而係咁樣。但係讀書嘅環境同屋企嘅環境就好唔同，就哪怕朋友出街都係廣東話多嘅，即係響我嘅圈子入邊。咁咧，其實咧講到話我哋土生嘅語言咧，都係我哋今日嗰個主題啦。咁我自己咧，其實屋企都係 mix 好多嘅語言用法嚟，因為我爸爸就西班牙人，所以佢就會講西班牙文啦。跟住我媽媽就可能同我阿夫，即係我公公咧就講葡文嘅。跟住之後我就同我阿婆婆同我媽媽咧就講廣東話嘅。咁讀書又讀英文學校嘅，亦都讀中文嘅，咁所以都係我哋講話係好多種唔同語言嘅混合啦。咁所以今日我哋都想多啲傾多啲係，譬如關於其實好多人都唔係好明嘅土生究竟可能講到母語。mother language、mother tongue， 邊一個係個 mother tongue 啊？我哋幾時有時問咧，有陣時都要我揀一個，好難揀噶喎，咁樣。咁或者Miguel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譬如你自己覺得你諗嘢嘅時候會用啲乜嘢語言咧？可能同屋企會唔會同爸爸講嘅語言，同媽媽講嘅語言，或者又同朋友講嘅語言會有咩嘢唔同咧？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咁其實就睇翻咯，譬如如果我大部分呢啲朋友咧，全部都係即係外國啊、葡國人啊嗰啲嘅，即係咁都有 ，of course 都有我就土生嘅同埋中國人嘅朋友啦。咁就睇翻環境咯。你話譬如如果同啲中國人朋友一齊嘅，即係唔係混血兒嗰啲咧，咁譬如都會咪講翻廣東話咯，講話。但係諗嘢嘅方法咧，就會用翻始終係鬼仔嗰個方法去諗，因為始終我都係我媽咪好 big influence 啦，都係即係佢
即係我好，即係由細到大咧，媽咪爹哋教我都係用嗰個葡國嗰個嘅思想，即係嘅西方嘅思想啦。咁雖然我自己都係土生，咁但係又好得意嘅喎。我細個嗰陣時咧，就日日都同我阿嫲咧就食飯嘅，即係我爸爸個媽媽。咁阿嫲咁就去佢屋企食飯嘅，日日都咁啊成時咁我阿嫲咧就香港人嚟嘅，中國人嚟嘅，咁就變咗日日都會同佢講廣東話啦，因為佢又唔會講英文啊，又唔會講葡文，咁全部都係講廣東話，咁即係咯，但係我自己就好鬼鬼仔嚟嘅咁講咯嚇。你頭先啱啱先講到話好鬼仔嘅諗嘢方法或者成，你覺得係有咩分別呢？分別語言嗰方面咧，就有時我都會即係唔會話直接翻譯，因為我始終澳門出世、澳門大嘅，咁土生你都知啦。我哋土生仔都係即係可以一個 sentence 可以講3個唔同嘅語言嘅，咁呢個比我哋好正常嘅。但係有時就會或者有啲語言咧，我就會諗下葡文點解中文點樣講咧？即係今時今日都會仲有呢個問題，但係好少咯，好少咯。譬如阿嫲咁樣，點解係阿嫲啊、阿婆啊、阿窩啊、阿烏咁樣，即係會諗到係點樣應該點樣講咧？咁但係好少呢啲咯嚇。咁譬如如果即係都係語言嗰方面咧，國語嘅就我會講得好少咯嚇。就因為你之前好似係喺內地度教書，會唔會用到普通話多啲？就算用到都係1、2句嘅啫，我識講好少嘅啫。但係因為我以前咧，我 great grandfather、great grandmother，我爸爸嗰邊咧，全部都係中國人嚟嘅，咁變咗咧係會即係，但係我就淨係睇個相，但係就冇呢個 contact，of course。咁可能問翻阿 Pedro 啊，你可唔可以講下咧？其實譬如用葡文方面，你喺屋企會唔會話有啲乜嘢 occasion 會用葡文嘅咧？都比較少，通常淨係同阿媽同大佬，因為跛唔識聽，即係佢可能識聽，但係佢扮唔識聽。但係通常用都係同咪咯，所以好少用到。我哋就會偏嘅，即係我哋會偏翻多爸爸、阿爺、阿嫲嗰邊，咁可能同埋 surrounding 啊，即係個朋友圈咧，對我覺得影響得好勁。譬如我踢足球嘅，咁好細個就都係陪翻一啲外邊中學嘅第啲中學嘅朋友仔，咁變咗係講廣東話反而係多機會過葡文，即係同佢會唔少少就係相反，就係我哋係會用多啲中國嗰邊嘅可能更 Cantonese 廣東話，我會思路會清晰啲，反而葡文就要諗一諗點講。因為咧嗱，譬如我哋都有做過關於土生文化嘅研究啦。咁如果可能，我哋講話再舊一輩嘅學者啦，90年代學者咧可能會話土生咧佢嘅主要語言 primary language 係葡文嚟嘅，其中一個我哋點樣定土生嘅身份。咁但係可能嚟到而家現今嘅世代，可能有好多人已經唔同咗啦，有啲可能係英文，有啲可能係廣東話。咁但係呢個可能會唔會影響到我哋自己嘅土生身份嘅認同？可能譬如喺你自己嘅長大嘅過程入邊，會唔會因為可能喺一個土生社群嘅場合入邊，自己冇話好流利咁樣去講葡文嘅時候，會唔會遇到有時我自己 doubt 自己嗰個文化身份？都會有少少嘅，即係覺得好似如果唔識講葡文，一個流利嘅葡文，咁好似有啲失禮，有少少咁嘅感覺嘅，唔多唔少。咁但係我諗而年代又唔同啦，咁同埋對可能年紀又大咗少少，就覺得都冇問題啊，都係用一個即係都係溝通啫，所以用翻英文啊，反而而家嘅 generation， 反而同埋嗰個我諗係個 surrounding 啊，即係以前我絕對認同係葡文嘅，即係未回歸之前，但係你回歸咗之後，你 surrounding 開始唔同，咁變咗英文啊無端端又普及咗出咗嚟，或者我哋而家翻去葡文學校咁樣，佢哋講嘅都係英文，反而唔係葡文，即係好得意嘅。咁但係都有土生葡人啦，咁唔似係葡國人啦，都有中國人。咁變咗，我覺得係嗰個 surrounding 會令到唔同，同埋有少少嘅，都有少少。我想答翻，sorry 走咗，答翻都有少少，覺得都應該要識葡文。即係我覺得係咯，兩個，尤其是係中文同葡文。
英文係無端多咗出嚟。你之前有做過一個研究係關於土生美食㗎嘛？係。咁你覺得其實可能喺做研究嘅過程入邊，會唔會覺得話葡文係去學習或者了解土生文化嚟講係重要嘅咧？反而啊，因為我個研究係講緊 identity 同埋美食啦，咁但係反而接觸葡文嘅，甚至乎訪問嘅人，當我去做訪問，去訪問一啲土生葡人啊，其實唔係因為我論文需要，但係佢哋係 prefer 用廣東話去做嘅，即係呢個訪問。無論我度訪問咗5個土生，我哋嘅基本上一個就要英文嘅，咁其他都好多時係用廣東話去做。咁我之後要做翻譯，好得意嘅。但係佢哋全部識講葡文，識講英文，但係佢哋會舒服。而家即係我哋可能上年做個 project，我係感覺到係佢哋用廣東話會比較舒服。咁啊 Miguel 咧，你其實會唔會話有冇留意到唔同嘅輩份啊 generation 嘅人，可能土生用嘅語言有唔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有唔同嘅，譬如我用翻我爸爸做個例子啊。咁我爸爸都係10年喺葡國做咗當過兵啊，咁做過嘢，跟住佢翻咗嚟澳門啦。咁但係咧，佢係土生，但係佢中文咧係好差嘅啊。反而佢葡文咧就冇問題嘅，但係同佢譬如講葡文又同佢講廣東話咧，佢好多時都係會望住我係你講乜嘢。咁啊變咗係，譬如我媽咪咧，我媽咪雖然佢係葡純正葡國人啦，咁但係嗰時都同喺澳門嗰時都住咗成20年咧，差唔多。咁但係都係啲中文咧都係好差嘅，即係變咗係咯。我覺得係個 older generation 咧就會反而會用翻中文，學你話齋用翻個中文，定用個葡文，跟住佢哋會舒服啲。因為或者應該係佢哋，因為我哋始終我哋 Macanese 咧，我哋係一個 mixed fusion of 即係many cultures 咁講啦。咁有葡國啦、中國啦、馬來西亞咧，如此類推啦。咁但係就反而，因為我哋或者係我哋 locate 喺 South China 咧，變咗係我覺得係中文係即係佢俾佢哋容易啲接受同埋容易啲用。好啦，咁或者我又去講翻我自己嗰個一個經歷啦。咁我之前咧做嘅研究咧就係土生土語話劇，咁變咗我就要訪問唔同年紀嘅參與者啦。咁好得意嘅，我就發覺咧，其實因為我自己嘅葡文都唔係咁好，咁所以我就都係用廣東話去做訪問嘅。咁但係咧，為咗可以同年長一輩嘅土生有更好嘅 connection 咧，我會特登加多啲葡文落去嘅，即係譬如你今日覺得咧，譬如你麥膠乜，即係會加多啲葡文落去嘅，因為其實可能咧，唔知大家都有冇咁嘅感覺啊？即係可能老一輩、年長一輩，因為佢哋讀嘅學校都係葡文學校，用葡文為主嘅，咁所以葡文對於佢哋嚟講咧，係可能對於嗰個文化身份個 connection 啊，或者對於佢哋嘅思考上啊，都會係比較多用啲。咁但係咧，可能我哋而家嚟到今時今日，日常生活其實真係用中文多，你出去買嘢你都係用廣東話多。咁同埋同年輕人都可能會用廣東話多。咁但係可能譬如我自己研究Kultura Magengs啦，我又加啲葡文落去先。我研究 Kultura Magengs嘅時候，土生文化咧，我會發覺如果你唔識葡文咧，其實可能好多你嘅諗法啊，未必了解。咦？點解佢哋嗰個傳統，尤其是譬如宗教啊，或者佢哋對某一啲日常生活嘅嘢啊，佢哋因為都係受到一啲我哋可以講下東方嘅葡語文化啦嘅影響，咁所以如果同埋有時我哋有啲係土生嘅研究咧，佢可能早期嗰啲都係用葡文寫嘅，咁尤其是讀就算讀你話讀澳門嘅歷史都係，我哋都會知道其實係有兩邊嘅故事噶嘛，咁有葡文嘅故事，亦都仲有中文嘅故事，咁所以要了解咧，我自己個人認為咧，其實葡文都重要嘅，但係係咪用葡文嚟去斷定一個人係唔係麥鏡蛇咧？咁呢個咧就覺得好似嚟到呢一個世代，好似已經因為土生已經係一個
cultural identity 啊，一個文化身份，可能我哋嘅思想、我哋嘅諗嘢方面啊，或者我哋日常生活個認同啊，咁可能比用一個語言嚟去定咧，可能係更重要嘅。咁但係你話語言係咪對一個人去諗嘢係冇關係嘅？唔會嘅，因為嗱，我哋如果去諗翻，唔知大家有冇咁嘅諗法咧？其實可能一個葡人講嘢同埋一個華人講嘢，其實係唔同噶嘛，個語言。或者你哋有冇啲咩 observation 可以睇到其實佢哋有啲咩分別咧？我用個比喻啊，即係我發覺咗係譬如一個 stand-up comedy 咁樣，反而係有時我面對嘅時候係我同葡國人傾偈，佢哋嘅幽默點啊，會同廣東話好唔同。咁呢個就係發覺，我就知道，咦，我廣東話係好啲嘅，或者英文好啲，係因為我笑唔到啊！即係佢哋有一啲葡文嘅 slang 啊，或者一啲笑話，或者一啲點咧，佢哋講完我就咁，但係 surrounding 嘅葡國人就好好笑嘅。咁但係我係笑唔到，跟住我咁我就知道我葡文即係嗰個幽默點都係其中一個元素啊！即係我覺得係呢一個係都係好 culture 噶嘛。譬如我哋講一樣嘢，喺廣東話講一個笑話，同可能葡文。有咁好笑咩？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元素嘅得意嘅分享下，即係雖然我唔可以 specific 講啲乜嘢啦，咁但係我覺得係喺一個講笑話嘅期間啦，咁你會 feel 到你係偏邊多啲嘅喺 language 上，你會明白或者我理解呢個笑話，但係有時我就去到葡文，佢哋一講個笑話就係要笑㗎，即係我死啦！即係我覺得呢個位就會有少少係咯可以分享嘅嘢咯。我都諗翻起，即係譬如我嗰陣時喺英國做嘢嗰陣時，都做咗1年咁啊，我哋都去 stand up comedy 嘅。咁嗰陣時就係都係見到啲即係啲 British comedy 咁啊，佢做啲即係搞笑啦咁講啦。咁啊個個人咧喺度笑嘅，就係得我望住我係即係冇表情嗰陣，我係that's it，that was a joke。咁啊講咗笑噶啦，咁變咗係。即係個 即係 part of the culture，is definitely part of the culture。咁其實同個 culture 係好有關係嘅嚇。一講到語言咧，我哋好多時都會講話即係以前我哋都成日聽嘅，即係 Macanese 咧係嗰個中間嗰個翻譯者啊，個橋梁。咁其實可能係因為其實其中之一就係可能葡人講嘢咧，佢會好直接嘅。好 blunt 嘅，即係可能哇，甚至乎衝動嘅，可能即係嗱呢啲我哋可能好 stereotype 啊，或者好標籤性啦。但係以好大體咁睇，葡人講嘢可能比較直接嘅，可能佢嗰啲手舞足動係大啲嘅咁。但係可能華人嚟講咧，佢係含蓄啲嘅，或者佢講嘢咧，其實佢係有佢嘅含義喺度，佢唔係直接講嘅。即係我哋講話唔可以話轉彎抹角，或者佢圓潤啲啦，講得好聽啲。咁但係如果兩者對方唔了解嘅咧，就會可能唔明啦。咦？點解你講嘢咁激動？其實佢唔係激動，佢只係興奮啫。咁可能如果一個華人佢講嘢可能譬如佢有含義嘅，而一個可能唔係同一個文化背景嘅人去聽，可能會覺得以為你咁講就係嗰個意思。原來唔係喎，原來背後有另外一個意思。咁可能喺呢一度咧，土生咧就會寓意翻兩邊都可以。係會容易啲 adjust 嘅，我覺得即係認同係容易啲，因為我哋好容易明白。我明白我呢個朋友 A 朋友葡國人，我亦都明白 B 朋友，所以我會即係我哋都會，我覺得係因為呢個語言有幫到我哋去明白culture 或者容易啲去接納人哋嘅 culture， 因為我哋兩邊都容易接觸到啊。咁譬如我哋叫做牛佬葡國人，咁佢哋講嘢就咁樣，即係硬邦邦。咁中國人又會講嘢，使唔使咁直接啊？咁所以我有時生活都譬如同太太直接，佢哋咁嘅，唔使咁講嘅。跟住我唔係，我都係咁啫一件事。咁但係你要學咯，就係兩邊都會容易啲明。所以有時翻譯嗰個係好重要，即係我哋唔係淨係翻譯語言，係成個語氣啊，成件事去幫佢可能去處理一啲事件。我覺得係幫助好大，即係處理一邊事件。咁其實嚟到我哋今時今日啦，其實都會反思翻你哋兩位會唔會喺工作上都仲有呢一個作用咧？覺得有好大，因為我哋仲有尤其是我哋做響聖若瑟大學度做嘢，咁佢係會有一啲葡萄牙人嘅或者一啲西方歐洲嘅領導層
咁亦都有我哋工作嘅即係澳門人啊咁樣。咁但係我就好多時佢哋嘅一啲文化，譬如我哋翻工嘅文化，講少少 background 就係我容易啲去處理，就係佢哋去攤頭飲，我哋會飲杯咖啡，有啲會慢啲，成個 start 都好唔同啊。個 start 即係啲人會慢慢做。我哋有啲同事就係、譬如偏中方嘅就一翻嚟就開始 email，咁會有一啲點講咧，即係會有一啲意見，即係喂有冇搞錯啊咁嘅。咁其實響另外一方面其實係冇嘢，因為佢冇影響人。咁但係你就會成時都會係咁嘅，或者佢哋嘅做嘢嘅快速度啊，各樣嘢都會唔同。但係我哋就係明白，然後去盡量去擺平啊一啲事件啊，或者去傾偈，即係好多時。有啲同事表達唔到，咁佢都會揾喂幫幫手，即係去同佢講一講，咁兩邊都會做到好多時。唔止同事嘅學生啊，都會好容易去 blend in 佢哋嘅文化，即係呢個係對我嚟講係仲有一個叫功能性啊，即係我呢邊又得，呢邊又得，我都係即係大家嘅，我唔會話我係嚟明白你，我係明白你嘅，我係嚟呢度幫你，大家都會用一個好容易 connect 到嘅嘢咯。就會有呢個功能嘅，仲有呢個功能。咁或者而家 That's true。其實 communication 係一個橋梁啦，即係都係咁有時咧，譬如我同我 girlfriend 咁即係去同我爸爸食飯啊，咁樣 family 咁樣。咁有時咧咁即係 on the way back home 咧，咁有時會同老豆或者傾偈咧，就會因為我哋用葡文傾噶嘛，就變咗有少少。即係好，因為我哋用葡文講咧，我哋好 emotional 嘅，即係我哋會即係啲情緒咧，我哋會擺晒出嚟嘅。跟住咧講嘢咧，好似唔知點咁樣嘅，都好似嗌晒交咁樣嘅。但係咧咁我揸緊車，咁我唔係啊老豆，即係但用葡文答啦。跟住我老豆，跟住啦，咁送咗我爸爸翻屋企啦。咁我同我 girlfriend 自己兩個喺架車度，跟住佢問我：咁你係咪做咩同你爸爸嗌交？我話嗌交冇啊。即係我會呆咗，我會望住佢，冇啊，點解嗌交？哇！你哋傾偈好似哇轟轟烈烈咁樣，做咩事啊？好似差唔多打晒卡咁樣。我唔係，我哋冇問題喎，我同老豆傾偈啫嘛，普通。哇！但係又唔知點又咁樣又好，哇！我話哇咁我哋好，因為始終我係鬼仔多嗰邊向嗰邊啦，咁就變咗我就即係會好多時嗰個葡國文化，我哋講嘢咧，就算同我啲朋友咧，我哋都會講嘢都係咁樣。我有時有啲香港朋友咧，就係譬如佢哋都會即係我哋同我哋一齊咧，但係佢哋唔識葡文嘅，佢哋都會話哇Miguel話做咩事啊？做咩事啊？慢慢咧，我冇事，做咩事啊？冇事啊！我睇同我啲朋友，你啲朋友好似想唔知點樣，冇我哋傾偈啫嘛，冇乜嘢嘅，我哋傾偈嘅啫。So 即係有個文化嘅 communication 都會影響到 affect 到嗰個 communication 一個好大嘅，即係冇話邊個啱邊度啱邊度錯，其實每一方面其實就譬如中國人嗰個文化同葡文嘅文化、英國人嘅文化，總之咩文化都好啦，係每一個都有翻佢自己嘅文化，即係表達能力，一係表達嘅方法嚇，咁就係咯，咁葡國人就中意係用轟轟烈烈嗰啲嘅，好 emotional 嘅，用啲感情落去嘅，咁即係好似愛咁樣，I love you 咁樣，咁中國人或者唔會話同我老婆I love you，咁會話用第啲方法啦。可能日常生活啊，照顧多啲啊，用嗰個方法去做咁樣啦。佢哋會問點解成時講㗎？咁成時講嘅，咁我係咁。係個表達，係表達啊嘛，我哋會表達㗎嗯嘛。佢哋係好少，佢覺得你成時都表達，咪唔係真咯？即係喺佢哋嘅文化上係嘛？成時講咪唔係咯？咁唔係喎，我學嗰時候係每朝早同阿媽咪啊、爹哋都要喂早晨啊，即係我哋都好老土。同埋可能我哋又慣咗錫面嘴，即係錫面啊嗰啲都係一個好親。唔係我開頭唔識。唔好亂咁嚟，要有同一個 background 先可以。我諗呢個真係可能即係如果見到譬如女朋友，即係如果女朋友可能係華人嘅，可能見到佢父母就唔好立亂行埋去啦，係啦，或者即係握下手咁樣啊，握手都未必啦，即係握手我諗都係點點，握手都係一個即係都係點點頭。如果係女士嘅話，睇下對方點樣先。睇下對方係，如果唔係。譬如外母嗰啲都係 hello 咁樣都會好啲，即係會好過可能佢哋唔中意俾人即係
嗰個身體接觸，可能身體接觸唔一樣，同埋握手好似好 formal 得滯咁樣，又太過見外啦，咁又冇得見面啊，咁就譬如我呢度我就會有問題啦，我就會問，咁雖然我雖然我土生係鬼鄉偏去鬼仔嗰邊，但係譬如我都如果見到啲中國人嘅爸爸媽媽咁樣，我都會即係我都會盡量係握下手咁樣。Uncle 啊真係 hello 㗎啦。男人同男人之間。但係如果女士咧都會女士咧都會或者shake 個 hand 你好咁樣，但係就即係唔會話好似同男 hello man 即係一隻手半隻手咁樣嘅hello auntie 咁樣，就唔會我都唔會話點樣去即係就去 kiss 咁樣。我哋識咯，驚個老公呷醋。唔係我哋會明白咯。講笑譬如講葡萄牙去翻葡國，其實冇呢一個基本上冇一個限制。就算我唔識呢個女士又好，我哋第一個打招呼都會係即係因為我哋明白咁啊呢度係咁，但係我呢度有啲咦？我如果喺葡國你唔做咧，就被多一堆被先員咧，咁啊就唔好啦，就唔好啦。係啊，因為我自己本身係比較內斂嘅，雖然我成日出鏡啦，但我係內斂嘅。我即係以前咧，我細個咧，我都係好怕被 genius 嘅，即係我覺得好怕醜啊。咁但係我咪成日都話唔得㗎，你咁樣人哋當你冇禮貌啊，覺得你冇禮貌啊咁樣。咁我係因為我自己內向，所以我怕醜咁樣咯。咁啊，發覺真係對於文化嘅了解係好緊要。咁啊，譬如果有講翻被 genius，因為我由細到大咧。咁我都會教翻我嗰個葡國嘅 background 教翻俾我個仔。咁我開頭我好記得細我個仔嗰時，我個仔唔知點解又抹面啊，唔知咩。咁啊慢慢跟住會即係 everyday hug 佢啊 kiss 佢啊錫佢咁樣。咁啊變咗即係佢開始即係接受同埋明白我呢個 background 嘅 culture， 其實係唔使怕醜，亦都係唔使話喂 I love you son 我即係咁講啦 I love you 啦 son。咁係咯咁佢慢慢就學我就做。我記得嗰陣時佢僆仔嗰陣時咧，即係細啲嗰陣時咧，咁啊送佢翻學，咧，跟住我就會好大，咁佢慢慢入去，跟住我好大聲就啦。I love you， I love you， 跟住佢就會好怕走嘅，跟住就走咗去。跟住 in time 咧，一做咗1次、2次、3次、4次、10次咧，咁佢就會即係喺啲 friends 面前咧，佢就 accept 咗呢個 culture 啦。咁亦都會 hug 我啊 kiss 我，佢都唔會話你佢啲朋友會點再點樣講啊。即係其實一個係咯，一個表達唔同啦，個 culture。因為我呢樣嘢我唔想我個 son 咧冇miss 咗，即係就算即係嗰時都唔知道佢原來會去美國啦。But anyway 啦，咁去咗美國，咁但係 at least 我係俾咗佢呢一個 background，says don't be afraid to show when you're in love，especially to your father。true。咁你咧嗱，我知你未有小朋友啦，咁但係如果譬如倘若你有小朋友嘅話，你會唔會考慮佢嗰個語言嗰個去向？有㗎，其實都想保留翻葡文啦。雖然我葡文唔係太過出色，咁但係都想保留翻佢。我想佢哋識3至4種語言嘅，因為我覺得佢喺度生活啊，或者去邊度生活，佢多咗選擇啊。即係其實我哋多咗語言咧，其實 in the same time 我哋係多咗好多選擇可能性可以發生。咁葡文咧同埋廣東話係一定 keep 嘅。咁我覺得英文同國語佢會自己學㗎，深刻。因為我嘅英文都係去到即係當然 in high school 一定會有學嘅，但係16歲嗰陣時候你開始接觸多或者轉咗校啊，咁其實到時學都未遲。咁所以我覺得葡文中廣東話 fundamental 啲嘅，對我嚟講，我就呢個係一個概念啦，係一個概念咯。但係我想嘅，即係會 keep 翻住一個葡文，咁對佢嚟講都會好咯，希望。咁我覺得國語啊 surrounding 廣東話，其實佢都會學到，即係你行過去，可能第時過去即係去翻大陸啊，去旅行，其實你都會 surrounding，我覺得好重要嘅。即係呢一樣嘢對 language 都幾重要，就係你側邊嘅環境。我英文進步係我去咗美國讀書1年，咁就係會自然就好自然發生嘅。咁好多人話你可能語言天分好，但係冇人知。但係我覺得係嗰個環境同埋夠膽講，即係錯咪講。我哋啲笑我哋啲國語都係咁講啦，咁講下咪啱咯。
我覺得呢樣嘢係好，所以又係都關文化事嘅，即係可能佢講你要 show 啊，你要夠膽，即係你要 brave 去做啊，其實就會造就咗我哋唔怕咪講咯。咁有時即係好似舉手問問題咁，啲人點解你唔舉手？我都唔知，我驚醜啊咁。有啲同學仔以前都，但係我哋就唔緊要，問咗先啦。下問即係會有咁嘅響語言方面嘅，即係我覺得呢啲幾得意嘅嘢可以講。但係我想係你頭先啱啱講到話怕醜呢樣嘢咧，我都諗起，因為我自己係讀英文學校嘅，咁我媽媽喺當年，因為我哋英文學校咧可以揀另外副修中文或者葡文嘅，咁我媽媽咧當時就好有遠見啦，佢就揀咗中文俾我。當時成班得我一個土生讀中文嘅，咁係好難啦，因為屋企冇人問到。咁但係喺個過程，即係讀咗個中文嘅過程之餘咧，佢亦都好監我咧，每晚一定要睇葡文新聞嘅。因為佢話你一定要學葡文，咁但係就會亦都有一個問題，就係因為我唔係跟即係學校學葡文咧，咁變咗我啲文法啊，grammatica 咧係好差嘅，咁我就會真係好似人哋話tengo vergogna，即係好似好怕醜啊，驚講咗啲葡文講得唔正會俾人笑，尤其是可能身為一個我哋呢啲樣貌好明顯係 mix 嘅土生嘅時候啊，可能講個葡文，哇點解嗰個文化會錯咗嘅咧？點解用錯嘅咧？呢個都我覺得係一個障礙嚟嘅。即係我嚟，即係你本身應該係可以大膽啲講，咁但係呢個係好個人自己要大膽，即係我自己都會覺得喺呢度咧，無論係呼籲所有讀語言嘅人都係啦，無論你讀咩語言，你要夠膽講，你唔講你就唔會可以學到嗰個語言咯，錯咪錯咯，係咪先？起碼你試咗去講先咯。咁但係我都想問下，因為咧，譬如我遇到我媽媽嗰輩，因為當年佢哋冇學寫中文，佢講嘅佢講嘅廣東話可以好流利嘅，但係佢可能睇唔到啲中文。除咗點心紙啦，我阿媽係好識睇嘢食嘅，因為佢最緊要揾食，佢識睇嘢食。但係可能其他嘢都會可能遇到啲困難。可能而家會唔會都會喺生活上面因為而家我哋個環境啦，自己可能細個或者再年長一輩嗰啲人都讀葡文嘅時候，會遇到一啲困難咧喺呢方面。其實有困難嘅，即係細個，記得細個嗰陣時咧，咁我家姐都即係唔話都話太細嘅，20歲嗰陣時咧，咁啊跟住家姐開始同我講話，咁我有個家姐大過我2年嘅，咁就話，喂，不如你學中文啦。咁但係咧就我不嬲都係諗住去移民，即係出去嘅，即係冇諗住嚟澳門嘅。好多理由啦，但係我諗住走嘅。咁但係就冇諗到會真係忽然之間真係會留喺澳門話唔走咯嚇。咁變咗你話就30幾歲啦跟住諗讀中文，但係即係始終係你讀中文唔係 ABCD 啊嘛，即係26個英文字母啊嘛。你係咪睇個報紙呢度三千句嘅？咁變咗即係同埋都好坦白，要講興趣啦，咁時間啊嗰啲啦，咁就變咗好多嘢，我都係不如唔好啦。咁我係咪真係要需要中文咧？即係識寫識睇咧？因為我做設計嘅，咁其實做設計咧好多嘢都係 copy paste 咁其實都會有人就幫到你睇中文，呢個咁會俾個中文 document 你，跟住你咪 copy paste。呢個係 title，咁我知啦。係關於乜嘢嘅，咁用 video 或者用第二個唔同嘅 typography 嚟表達翻嘅，即係如此類推。咁就變咗，因為我 communication 嗰方面咧，就 design 嗰方面咧，就真係唔需要係識寫識睇嘅。當然，梗係如果識寫識睇，梗係好啦，係咪先？咁譬如你話譬如我同我 girlfriend 嘅，我哋去好多時去好中意上大陸嘅，咁weekend，咁變咗，但係。咁我唔識睇唔識寫咧，變咗好多嘢都係佢會幫我睇咯。咁就變咗係咁佢都有 complain 過嘅。咁咩唔知咩？佢話我識睇嘅，我自己都會帶你去第啲地方啦。即係嗰啲咁，but all good 嘅，all in a good way of course。咁係咯，就有困難嘅。咁嗱，我哋其實今集我哋講嘅內容主要都係探第一，俾大家知道，可能好多人都會問下土生究竟講咩語言，乜嘢嘅母語啊等等。咁我最後一個問題都想問兩位咧，其實覺得
語言同你自己本身嗰個土生身份有冇一個好重要嘅關係？有嘅，有一個好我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為即係我都講過頭先係，因為我好由細到大都俾我係我媽咪純正葡國人嚟嘅，咁就即係佢嘅 education 啊，佢嘅影響喺我嘅生活咧就 very big 嘅，very heavy 嘅，more heavy than 即係我老豆嘅，即係我老豆係土生佢，但係就即係始終 feel the main 咧，即係始終我同我媽咪都 close 即係 close 啲嘅，咁變咗咧佢個嗰個文化同埋我哋每年咧年我哋都會去葡國嘅，即係 before 咁啊見啲 grandma 啊 grandfather 嗰啲 cousins 嗰啲嘢啦，咁我哋即係葡文都好大嘅影響咯，同埋我啲讀列少嗰陣時啊，我啲即係大部分啲朋友都係雖然有好多 Macanese， 但係我即係你話同邊個出去飲杯嘢啊，去飲杯咖啡啊，行下都係 Malta Portuguese 咁講啦。咁而家今時今日你話大部分你啲朋友喺邊個都係 Malta Portuguese， 即係由細到大都係 Malta Portuguese， 變咗係我嗰個。你問我咁我係咪 Macanese 係向傾去 Chinese 啊，因為傾去 Portuguese，of course Portuguese side， 同埋諗嘢嗰個方法咧，如果係 make a life decision or in debate or anything， 我係會用翻一個葡國人嗰個思想去點樣去答，點樣即係好似而家坐喺度咁樣點樣答咧，我都會用翻一個葡國人嗰個思想去答啦，即係咯咁樣咯嚇。我就都認同有嘅，因為溝通即係我覺得我哋可以好少地方嘅人可以咁咯，即係你唔計講英文或者香港講英文同中文好多，但係我都係葡文、中文、英文，跟住你會撈埋一齊講，咁呢一樣嘢好少地方，依得我㗎，即係可能得葡文同英文，但係你唔會無端加雜一個廣東話，甚至乎國語入去。咁我覺得對我哋即係如果你計呢樣嘢係對我嚟講有好大影響添，好大影響。同埋呢個好似都係我哋嘅一個特色咁樣，即係如果想俾人睇，即係可能我哋如果行街一聽到一啲點解嗰兩個人喺度講嘢，哇嗰幾個語言 mix 埋一齊，我哋都聽得明嘅，即係係啊，同埋講到個語言都係我哋點樣用個語言咧，其實其中一樣嘢都係好得意，就係譬如如果我哋想講一啲人哋聽唔明嘅嘢咧，就會可能去葡國我哋就講廣東話嘅，係啦，呢啲都係其中一個我哋會運用嘅。係啦，一個 advantage。咁其實今次呢一集咧，大家可能唔同嘅讀書嘅 background 啊，或者屋企嘅 background，其實但係都想俾大家知道咧，其實土生咧都係一個多語言嘅一個群體。無論我哋點樣都好啦，呢個都係我哋希望可以帶到嘅一個俾人知道嘅我哋嘅社群嘅一個生活方式啦，亦都其實係澳門嘅一個特色之一咁樣。咁今日好多謝大家嘅收聽啦，我哋今次嘅分享希望大家都中意啦。Thank you. Thank you. Obrigada. Bye. Bye.